有冇近年咧發現好多牌子咧都有推出一啲 unisex 嘅一啲款式啊？講緊咧係可以男女都啱着啊！咁有陣時咧可能女裝咧男仔咧都可以着到嘅一啲設定啊！尤其是咧最近好多男仔咧都會想着一啲女裝款式，講緊咧唔係着裙嗰種咁女裝，係一啲咧比較中性啲嘅啲服飾啦。咁主要嘅原因咧，除咗個 cutting 係冇男裝嗰啲咁悶之外咧，喺身體比例方面咧，就更加可以塑造到一個比較上短下長啊，一個比較黃金比例嘅一個設計啦。最近咧，大家都有留意到，可能我會入手一啲咧，尤其是 Uniqlo 啊或者 GU 嘅一啲女裝嘅單品嘅，因為咧我覺得 mix and match 一啲男裝都幾好玩。但係今次咧，我就揀咗幾件係女裝嘅款式，直頭係上下身都係女裝，我覺得幾靚嘅，介紹俾大家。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全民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或者有購物優惠㗎噃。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說穿啦，冇錯，今日我係講 Uniqlo 嘅女裝，係啦，上下身都女裝。首先嚟一件下身先，呢一件嘢咧係我今日要介紹嘅單品入邊咧，我最推介嘅呢件 Uniqlo C 嘅一條9分西褲啦，你當佢係啦，因為佢個質地咧個感覺都幾似西褲嘅，同埋個 cutting 咧都係有呢啲咁嘅打褶嘅位置啦，所以咧着落去咧有平時着西褲嘅感覺。但係咧，佢係一個9分嘅長度。我哋最近咧都着多咗呢啲7分嘅短褲啦。咁嗰種咧叫做唔拖唔水嘅長度啦。呢一條亦都係啦。但係呢個長度有少少似咧以前咧我哋玩工裝嘅時候咧，好中意 roll 腳嘅。咁啊大概 roll 到去腳眼上邊少少咁樣啦。呢一個長度咧就類似啦。我就揀呢個長度咧就去到我腳眼上可大概2寸左右啦。我覺得咧就會最好睇啦。因為呢一種咁嘅褲咧。女仔着當然係非常之靚啦，男仔着咧係咩感覺咧？係一個好似着咗女裝裙褲嘅感覺，有少少似武士嗰種嘅感覺，亦都咧可以簡單地幫你嘅穿搭加啲型格落去啊！咁呢條褲咧非常靚，咁但係咧可以留意翻啦，因為佢嘅質地咧係偏向比較秋冬啲嘅，咁呢一種咧就唔係嗰啲夏天薄薄地嘅質地，咁大家留意翻啦。咁但係最近咧，而家30幾度着咧，我覺得都 OK。當然啦，你唔可以着呢條褲喺街度步晒10個鐘頭咁樣啦，唔可以嘅。咁但係咧，一般你平時如果出入一啲可能 office 啊，可能你都係行街睇戲食飯嗰啲咧，咁啊絕對冇問題啊。咁我揀咗呢個深灰色，因為咧我中意咧佢呢個位置咧可以 show 到呢個接位出嚟啊。如果全黑嘅話咧，呢啲位咧就冇得 show 得咁靚啦，非常之好，唔好嘥咗呢個設計，好靚呢個版型。好，跟住啦，亦都係 Uniqlo C。今次咧呢一件咧就係一件女裝嘅一件恤衫啦。呢件衫特別嘅地方咧就係，首先咧佢都幾輕嘅，着落去幾舒服，同埋咧佢係一個偏向比較立體嘅剪裁啦。無論係前後啦，佢都有啲立體嘅車線，係啦，前後都有嘅。而且最特別就係呢個袖口位嘅位置咧，亦都係一個弧形嘅，唔係一個垂直嘅直線。着起嚟咧隻手都有少少立體感。呢件咧係件深藍色，我身上咧係同款，不過咧就係一個灰白色嘅間條。咁你見到啦，呢個手袖位置咧係會有一個弧形嘅，係啦。咁着起嚟咧幾特別嘅個形狀。咁呢件衫咧，我覺得幾靚，同埋咧佢將呢個紐咧收晒喺呢一個位置入邊，咁咧度感覺咧比較利落啲啦。咁配合翻頭先嗰條咁嘅9分褲咧，我覺得就有種 decent 嘅感覺啦。男仔有陣時咧着呢一個女裝衫咧，除咗喺呢個身形上可以修飾到之外咧，另外咧，佢都可以提供到一個比較 decent 嘅感覺啊，因為我哋平時着好多街頭嘢嘅話咧，都感覺係比較隨意啲啦。呢啲咧，譬如有陣時你出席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場合啊，需要着得斯文啲嘅時候咧，呢類型咁樣嘅女裝款式其實咧都可以考慮下。好，又講下 T 恤啦，不如係啦，有恤衫當然有 T 恤啦。我哋咧呢排成日玩呢個 T 恤咧，都會玩下攝衫啦。咁呢種咧就係一個唔使攝衫嘅長度啦。長度點揀最好咧？嗱，呢啲 T 恤咧，我平時咧如果攝衫，當然咧就幾長都冇所謂。但係如果呢啲咧你想去感覺比較短身啲，show 翻多少少腳嘅話咧，我覺得呢件恤衫T 恤係啦嘅長度最好就大概去到遮住皮帶，咁我為之 very good 啦。
咁你當然啦，可以如果開頭唔係好適應嘅時候咧，可以揀翻喺呢個褲拉鏈嘅中間嘅部分嘅長度，咁就最好啦。咁而家咧我就揀咗大概係遮住皮帶扣嘅位置啦。咁我覺得呢個長度咧就比較有效，可以 show 多啲腳，咁咧個比例亦都會比較好睇啲。呢件 T 恤除咗佢比較短身之外咧，佢特別之處就係咧佢好薄嘅，係啦，但係咧佢又唔會話勁透嗰啲。雖然呢個係見到係白色啦，咁但係咧其實都 OK 嘅。佢着落去咧好輕嘅，係啦，但係咧佢又唔會勁撇。你見到咧呢個質地咧都算係幾挺身嘅，唔錯。咁咧佢前後嘅長度係唔同嘅，有少少似我哋平時買男裝 T 恤，前面短啲，後邊長啲，咁咧就有翻呢個開叉嘅位置，咁着起嚟咧都幾好睇，幾型格嘅。好，嚟試穿下呢一條 Uniqlo 嘅9分褲先。嗱，其實我之前咧有一條影片咧都有着過呢條9分褲嘅，不過上次咧就配襯一對 Hoka， 今次咧就配襯翻一對咧斯文少少嘅皮鞋 crossover 波鞋，咁啊嚟自 Mizuno 嘅 Wave Prophecy Mod 啦。你襯皮鞋都 OK 嘅。嗱，好啦，咁今次呢條褲咧本身咧就係一個闊版嘅 cutting 啦。咁我覺得咧，如果咧大家有啲男仔想可能着一啲女裝，但係又唔想着到裙嗰啲咁誇張嘅話咧，呢一種係啦9分闊褲其實都幾適合嘅。着起嚟咧個感覺係有少少似長裙，但係咧其實佢係條褲嚟嘅。咁啊配襯咧亦都冇咁高難度啦。咁呢條褲咧佢本身個質地咧比較挺身啲嘅，所以就咁着咧其實佢唔會話撇晒落嚟，咁啊都幾舒服個質地。咁另外咧上身今次咧都係配咗兩件短身嘅衫啦。咁上身咧呢一件咧就係 Uniqlo 嘅一件間條嘅短身 T 恤啦，咁啊可以收長翻個比例啦。咁另外咧呢一件外邊咧就係一件 Uniqlo C， 係啦，亦都係短版嘅一個恤衫。呢一件短版嘅恤衫咧非常之靚嘅，佢個 cutting 咧係有少少立體感嘅，咁啊前後都有少少弧位咁樣啦。去到呢個手袖部分，亦都唔係垂直落嘅一個手袖嚟嘅，呢度咧係有少少泡出嚟，彎彎地咁樣。咁咧手臂亦都會係有少少立體感。咁啊，整體個感覺咧都幾好。咁另外啦，因為咧上身咧都係比較短嘅一個設計啦，所以咧可以露翻多少少雙腿出嚟啊。咁亦都可以收長翻身體嘅線條啦。咁就算咧你本身條褲唔係去到最長嘅話，咁而家短少少啦，咁亦都唔會影到隻腳好短嘅。咁呢個配襯方法咧其實都唔錯。咁啊，因為咧佢呢條褲係比較西西地嘅質地啦，配翻一啲斯文呢個款式嘅鞋，跟住咧就可以加翻一副斯文敗類眼鏡。係嚟自韓國 Blue Elephant 嘅，呢款個 model 叫 Carlix 啊，咁啱，所以我就一定要買啦呢一款，係啦冇錯，襯皮鞋又得，襯波鞋都得。呢一件係另外一件女裝嘅 T 恤，都係 Uniqlo 嘅系列嚟噶啦。咁呢一件咧就係比頭先呢一件黑白間條嘅咧再短少少嘅，你見到係啦。咁我着起嚟咧就啱啱去到褲頭嘅位置。咁呢一件咧個質地同頭先亦都係唔同嘅，係偏向咧比較咧係啦鞋手少少嘅。咁呢一種咧佢唔係會鞋到會刮你個身體嗰種啦，咁佢係比較通爽啲。咁咧夏天着咧都幾舒服。咁呢件咧都係比較輕少少嘅一個設計。咁呢件咧特別之處就係佢真係幾短嘅，我覺得咧有少少似以前打拳王咧 Chris 啊，佢件衫係好短嘅，係嗰種嘅感覺嚟嘅，幾有趣。咁但係咧佢一個 oversize 嘅設定啦，所以你見到咧都比較闊身啲，咁着嘅時候咧個 cutting 會比較特別啲啊。咁就算你就咁着一件 T 恤一條褲嘅話咧，佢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造型啦，唔會話平時着嗰啲咁普通版型嘅 T 恤咁悶啦。係啦，唔錯。好，又講翻恤衫先，係啦，呢件今次就一件短袖嘅恤衫啦。呢件咧亦都係 Uniqlo 普通系列啦，女裝嘅。呢件恤衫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佢嘅質地有少少似一啲機能料嘅。咁當然啦，我估佢唔係防水嘅，係啦。咁雖然咧個感覺係有啲似啊。咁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咁嘅風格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呢一種啦。咁咧佢都係比較短身嘅，跟住咧佢個手袖咧就係一個開叉位嘅，咁啊少少細節喺度啦。後邊就係咁樣嘅啦，係啦。咁呢一種咧，我覺得你就咁着又得。你當去外套着亦都可以。其實咧，自從我上次咧買咗上一季嘅 JW Anderson 同 Uniqlo 嗰一件藍白間條嘅恤衫，我就當佢外套咁着啦。入邊着件背心或者着件 T 恤嘅時候咧，個感覺就有啲似龍珠入邊嘅杜拉格斯啊。
佢以前咧咪有一件衫係好短，好似牛仔褸咁嘅樣嘅，我覺得咧都幾有趣。咁呢一件咧就係短袖嘅，我覺得咧配合翻啲黑色褲啊，其實都有一個幾瀟灑、幾型格嘅感覺。好，嗱，試下呢件短身嘅 T 恤同埋咧呢一件恤衫先。嗱，呢件咧短身 T 恤咧就係咁嘅樣嘅。嗱，本身咧如果你就咁着一件咧，其實都 OK 嘅啦，因為佢夠短，下身咧着翻一啲闊褲啊，或者唔一定褲都得嘅，其他褲都 OK。咁啊，你可以 show 翻多少嘅腿部啊，咁你就算唔攝衫咧，都有呢一個上短下長1/3比例嘅效果啦。咁啊，佢本身咧係比較闊身少少嘅，所以咧你着嘅時候咧，亦都會有一個 oversize 嘅感覺啦。咁啊，幾舒服，呢個質地都幾好啊，摸落去唔會話好熱，唔錯。咁如果咧你想加少少 layer，就可以加翻呢件咧都係 Uniqlo 嘅一件短身嘅恤衫。呢件恤衫咧，其實佢係有少少機能嘅一個質地嘅感覺上，咁啊着落去咧有種輕盈嚇，咁佢唔會好厚嘅，咁啊夏天着都幾好，唔錯。咁我幾中意呢一個短版嘅感覺啊，咁啊有啲瀟灑啦。呢個咧個袖短袖，咁啊有少少開叉呢個位置，咁啊都算係做得幾利落，唔會話好累贅。咁啊因為黑色啦，咁啊配襯上亦都非常之方便，可以呼應翻咧鞋嘅配色。呢一款咧就係 New Balance 嘅2002R 啊，不過係 GTX 版，係啦，咁落雨都唔驚啦。咁啊灰色就襯翻呢個灰色，係啦，藍色又襯翻藍色，金褲眼鏡，咁啊搞掂噶啦。好，最後呢件，今次真係 crossover JW Anderson 啦。呢一件咧就係一件，我估都係秋冬系列噶啦。因為咧佢個質地比較厚少少，但係咧我覺得如果你都係出入喺室內比較多啲嘅話咧，係冇問題嘅。咁呢一件咧就係一件灰色 mix 呢一個啡色嘅一個間條啦，咁啊幾靚嘅，佢個間條係有粗幼啦，係啦，有2條到4條咁樣樣，係啦，幾靚幾細緻，咁啊好 JW Anderson 嘅設計。咁咧佢本身咧都係一個比較短少少嘅一個設定啦，咁佢都係可以遮到呢個褲頭，遮到呢一個皮帶扣嘅位置嚟嘅。咁呢件衫咧質地偏向比較挺身啲，但係咧就個剪裁咧就係一個普通恤衫嘅剪裁，係啦。咁應該有少少似上一季嗰件藍白色嗰件啦，後邊就係咁樣樣噶啦。我覺得咧配襯方面，如果你入邊咧加一件背心啊或者 T 恤咧，當佢一件外套仔咁着咧 OK， 就咁一件恤衫着亦都係 OK 嘅。好，試穿埋呢一件 Uniqlo Crossover JW Anderson 嘅一個直間嘅一個短身恤衫啦，都係女裝噶啦。今次咧呢一件咧就係長袖嘅，跟住咧試下一個就咁着，唔使一個 T 恤喺入邊打底會係點樣咧？其實就咁樣着都非常之 OK， 你中意打呔亦都可以。但係我今次咧加條鏈就算啦，簡單少少啊嘛。咁因為咧佢都係一個短版嘅設計啦，咁所以咧下身亦都係同樣地可以露出多少少雙腿啊。咁個比例咧，亦都會比較好睇啲啦，上短下長嘅感覺，成個感覺咧會比較斯文啲嘅。如果你打埋呔咧，更斯文。咁咧我就配翻一個咧皮鞋，就嚟自 Clipman 嘅 Petra。咁啊，因為佢係黑色啦，咁就可以咧呼應翻衫上面嘅深灰色，係啦，個色通有少少呼應到啦。跟住另外咧就加翻少少呢啲咁嘅配色仔啦。呢一個咧就係我一個日本嘅朋友咁啊推出一個木同埋皮嘅一個混合嘅吊飾，係叫 Nosuku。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另外加翻副斯文白裏眼鏡，咁咧整個感覺亦都好斯文啦。我自己覺得咧呢件恤衫咧非常之好配襯啊。咁佢有幾個顏色嘅，咁我自己係揀咗隻比較特別啲深灰色配一個啡色嘅一個配合，咁啊所以咧都幾好睇啊。襯翻啲 earth tone 嘅 fit 啊。好啦，揀呢類型比較短身少少嘅衫咧，當然可以修飾到身體嘅比例啦。但係男仔買嘅時候咧，就要注意 size， 尤其是長度啦。頭先講過啦，你最好咧就揀翻去到大概遮住你個皮帶扣嘅位置，就非常之 good 啦。咁但係如果開頭唔係話咁容易接受到短身嘅衫嘅時候咧，可以揀翻去到褲鏈係啦，呢個拉鏈位中間嘅部分，咁個長度咧就會比較容易接受啲啊。咁我自己咧兩樣都有買嘅。好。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雪穿片嘅話咧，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
有陣時可能仲會送鞋送衫或者有啲購物優惠嘅喎。同埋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撳埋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雪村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有 PayMe， 嗰度有 Super Fans， 自己搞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自爆號係講 Uniqlo， 不過今次係講全部都係女裝嘅款式啊。好，係咁先，下次見，拜。